係啊，唔同角度去推啊！你哋兩個唔好推住，你哋唔好推住，我拍你哋。係嘛？唔同角度，你 Everybody's just different. 睇推過嚟，係嘛 Everybody's different. 係嘛 different. Oh. Nice. Man, you were very good against him. Again, let's take a step. 我教你識啊？點解咧？點解咧？係啫。如果我個膊係咁樣咧，我死㗎啦！你睇住啦。你講我如果不如说他背这个肩膀收下来不松，这里没有如果我咁樣咧，咁樣咧，的话，他走不掉的，所以可以转。我已經冇得反抗。但係如果我抗咗胸，咁啊抗。我隨便便走邊度去啦？说刚才这个开的很大，係邊度？过得很大的刚才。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左右手都係咁用，左右手都係咁用。嗱，如果佢壓死我呢度啦，嗱，睇住啊，一鬆。跟现象又不一样，我想把嗱，佢而家扭死我啦，扭到我好辛苦啦，我點啊？跌落去咯，唔要啦，太極拳啊！太極拳啦，跌落去唔要啦。啊，手牌就落掉了。喺度玩。唔使咁難啦。嗱，睇住啦，一逼埋嚟，我呢度佢好勁大噶嘛，勁大。佢逼到我身走啊嘛，唔好自己走，跟佢嘅步伐走。你唔跟佢身推你嘅步伐咧，我嘅重心俾佢打死㗎啦！睇住，我唔跟佢嘅步走。嗱，你繼續打過嚟啊，係咪啊？係咪逼死我啊？佢已經逼死我。如果我跟佢，我俾佢推我開步，佢話冇重心啊，係嘛？點解你攞我隻手？點解你會攞嗰邊跌出去咧？尋肩墮爪，含胸拔背啊嘛，頂頭圓美女中正。如果我身咁樣，我打唔出㗎，係嘛？嗱 ，OK， 揾個高啲啦，揾個高啲攞，我呢度好似咁，我攞錢。呢度啊，嗱，開始。嗱，揾個高啲啦，唔係一架花嗰啲咁身材矮嗰個咁大隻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頂頭圓美女中正啊嘛！如果我身咁你啊，嗱我跌把一次我身頂少少，哎呀，咁示範啫大佬！如果我身正嘅咧，鬆腰鬆膀全部鬆晒。嗱我仲可以喺一剎那間啦，喺空間換取時間啦，睇下個空間喺邊度？個空間喺呢一度啦，呢度啦，換取時間係嘛？佢一入勁嗰陣時咧，呢度一鬆，腰一鬆，胯一開，當一合，一開一合，一收一放，打到腰。嗱，你打唔出啦，點解我唔俾你啊嘛？因為我手係一接觸已經 control 咗你啦嘛，control 點 control 咧？我整個身體合，整個將所有個筋絡合咗一齊啦，係嘛？你點打我，你哋點搖自己？我將我身體同個身體融合埋一齊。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點打？隨便啦，我唔睇你啦。哇！哎呀，斷啦！好啦。